三寶啲朋友就唔好掉飛啊，因為有馬退出啊，要聽啲替代規例啊。4蚊，位置 Q 派彩，咁啊4搭10派111蚊，4搭11派230蚊，10搭11派1138個半。亞視娛樂雙週攞表格，一路街微信。莫視樓宇危機，最終累人累己。監測系統無處不在，私隱條例又能否提？仲斬下喎，斬下喎。頭馬相我影咗啦，有咩事呢？定係只係純粹未復榜呢？頭先就已經提過大家啦，嗰啲六環彩啊、三寶啊，要聽嗰個替代條款啊。係啦。呢場臨場就有應該當中嘅，但退出咗，係啦。即係大熱門時代巨星。即係多啲朋友已經即係等於轉投咗落呢隻時代巨星身上㗎。如果你買大龍船，不過你話薛馬咧，如果計今年澳洲騎師嘅級數，今年喺到澳洲嗰邊係真係最醒神係薛馬。好啦，所以未復榜幫我哋睇一場影片先啦。薛馬就騎勝利威啊嚇。係啦。咁啊，前面嚟講，余東都幾快喎，無敵紅就搶欄啦，梗係啊，喳聲。咁啊，時代風就好快唔快咯啊！係咯，佢就可以留嚟跑噶嘛，按理。咁啊，見到就外邊隻時代巨星啊，因為外檔關係啊，留唔到啦，焗住跟前啲啦，係咯。外邊慢慢埋嚟，仲有創業精神嘅，入邊慳位嗰隻就天馬。嗱，勝利威一早亦跟咗中間嘅位置。佢咪啱啱頂住時代巨星呢度。係啦，寸土必爭㗎啦，薛馬而家嚟講就啊。好啦，前面放頭依然仲係無敵紅。巨星啊都蝕位㗎，佢就因為佢13檔好難跑嘅，好難跑。佢焗住前面跟得前，自己走上嚟啦都。外檔㗎喎，係啦，叮當喎，咩事啊？想睇相啊，李嘉力。我睇相啊！睇相係咪睇相啊？係啦，睇相啊要嗱，時代巨星一努力邊就係我哋布朗求睇張相啊！哇，點解影相輸嘅？布朗冇運嘅呢隻馬，跑到而家都仲係跑，今次就21次啦嚇，咁啊之前20次都未贏。你睇下勝利威啦，同阿大勝啦嚇，佢又唔係幾同嘅，因為佢根本佢唔係一個正宗右手邊嘅騎師嚟嘅，佢係左手邊嘅騎師。阿薛馬。即係左好過右。好啊，咁啊再睇多次張相啦，齊睇啊！嗱，你睇啦。咁啊，李嘉力就話睇相要，我諗李嘉力都係睇翻呢幅相係嘛？咁啊睇片，其實睇相就老實講啊，唔需要點睇嘅相啊冇假嘅完全。啲即係你話，如果賽事當中有人係睇下巡邏影片啊，或者俾人阻到啲嘢，就應該要睇下。反而啊，頭先公佈係話睇相喎。係咯，我即係咁講啊，譬如話